嗱，如果講到咧喺香港咧最似外國嘅地方咧，一定係珀麗灣，一定係噶啦，冇其他地方。愉景灣都唔錯，但珀麗灣咧更加比較近啲。咁你睇下，我哋係俾係個大海包圍住啦，我哋有馬灣沙灘啦，我哋去嗰度食嘢啦，咁同埋咧係我哋會聽到呢啲鳥語花香嘅聲音。好啦，等我而家咧帶你睇下31座呢一個900幾尺嘅單位啊！呢度咧，雖然佢係低層，但係咧就係佢會見到好多嘅樹木啦，你會見到好舒服嘅樹木，同埋咧會有日落嘅黃昏呢個景色嘅喎。好啦，我哋再睇下房裏邊嘅情況先。睇下3房單位有晒家私、書台，咁啊有個雜物櫃啦，呢度啦，同埋咧係有廁所啦，當然呢度都係小朋友嘅一個睡房嚟噶啦，都見到景色嘅喎，非常之靚啊嚇！好啦，睇睇呢個主人房先，哇，享受到呢一個嘅黃昏嘅景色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我哋典型嘅一個好靚嘅3房嘅單位嘅一個格局啦。再睇埋個廚房先，明火煮食，嗱可以買餸啦、餐廳啦、榴蓮啦。咁你見到我哋咧，呢度係一個環保島嘅關係咧，所以大家都會係搭呢個 shuttle bus 咧去出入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空氣係非常之清新嘅。哇，榴蓮啦！亦都會有醫務所啦，仲有如果你隻腳好攰，行街行到攰嘅話咧，可以嚟呢度咧按摩下隻腳嘅喎。呢間咧就係中醫嘅診所啦，可以買餸啦，呢個市集應有盡有，買水果啦。仲有咧就係呢一間基慧小學啦，好多人爭崩頭咧都要入嚟讀過，因為係有海景嘅小學嚟嘅。裏面咧亦都有一間咧啟思幼稚園。